場就係叫坦然，坦然好簡單啫，就係做自己，唔需要扮，唔需要誇張自己，係嘛？亦唔會去附和人哋，去討對方嘅喜歡，淨係專心嘅去做自己就得啦。強人嘅社會學呢個頻道就係我會用真人，唔會用 AI， 5分鐘內將一啲重要嘅知識睇法傳俾你。有興趣嘅就繼續 subscribe， 點讚又好，有評語又好，乜都好，可以大家分享。今日講返坦然，坦然呢個呢，就係強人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行為啊。譬如話上次阿 Elon Musk 去北京食飯係嘛，佢係戴頂帽嘅，着得好 casual 嘅。我唔知佢係故意定係咩啦。咁呢個就係佢自己啊，佢就係自己係嘛。你可以話係一個最真實嘅自己，唔需要去扮，唔需要去做作。你平時係點，喺壓力之下，你就要係點，係嘛？咁你自然咧就呢個就會形成咗你自己一個氣場，唔需要去解釋，亦都唔需要去話去同人講，去證明呢啲全部都係試低價，係嘛？demonstrate 一個 low 嘅 value，因為你要講清楚就係呢個強者呢個氣場嚟嘅，係氣啊。講嚟講去係你自己本身個人啊，要養成練成呢個咁嘅氣，呢個咁嘅強者嘅氣咧係收斂嘅，就唔係咁去表達，去搶嘢講，去搶咪，係嘛？呢啲都唔係強者，呢啲都係扮啫。你係刻意去製造聲勢啫，係嘛？佢大聲係嘛？得把大聲係冇用，係唔需要。所以呢個坦然嘅意思就係話唔需要去扮，你唔去解釋，亦唔會表態，係嘛？亦唔會去參與對方，去跟對方嗰個節奏。呢個你就係你，係唔跟，即係做自己咯，行自己嘅 speed，係嘛？自己心入邊想點就點，佢唔會去爭邊個講嘢先，邊個話語權，亦都唔會去搶位，亦都唔去追啊！即係穩，你自己知道自己做咩，一個清醒，唔會被情緒干擾，係嘛？有判斷嘅，有禮貌嘅，有分寸嘅，即係唔係話坦然做自己就亂咁嚟，但係你又有分寸有禮貌，你唔係去刷存在感啊，你係求穩，係嘛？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唔係去澄清啊，唔係去解釋咁多，唔係去迎合，係嘛？真正嘅強者唔係需要話不需要嚟強調自己，唔係話拼命嘅去辯解，而係咩冷靜沉穩。你做翻你自己，你認為點就講，認為點就係點。呢個就係你嘅 boundary，呢個就係呢個邊界嘅形成。所以平時就要練習，譬如話一有情緒嘅時候，係嘛，你就要意識到呢個情緒，係嘛，你一意識到你一有情緒想爆要講嘅時候，你就要意識到呢個情緒，你係想解釋啊，係嘛，定係咩咧？係嘛，要問自己。所以話第二就係話，意識到情緒自己唔穩定嘅時候，就唔好講。譬如話自己嘅方向唔清晰，但係得個情緒，係咪啊？好嬲又好，咩都好，你就唔好講，唔好輸出。呢啲全部都係 output 嚟嘅。因為情緒我呢個氣場咧，我哋要講咩啊 ？input 噶嘛，係嘛？簡單嚟講就係你講得越少，份量越重。一個冇份量嘅人，一個低格嘅人，一味喺度講嚟講去，其實就係
都係冇重量嘅，冇分量啊！而家你就係要練到自己個氣場係非常有分量啊！同人社交，同人去呢個互相去社交啊，相處啊，係嘛嘅時候咧，你永遠係有你自己嘅節奏，唔會被外界去拖快你啊，係嘛？會 lost 咗你嗰個穩定性，就好似你主持一場會議，主持呢個大局，呢個就係穩定嘅呢個氣場，係啦。簡單嚟講就係唔好輕佻，反輕佻，注意自己嗰個節奏，係嘛？每次要講嘅時候，有衝動嘅時候，先問自己：我講呢個嘢能唔能夠改變局勢？如果唔能夠嘅話，就保持沉默，係咪？